做保險呢行，大家都知搶人才真係搶得好犀利。無論你已經係一個 team head，定係想喺呢行建立自己嘅團隊，係唔係覺得條路越走越難呢？例如，團隊想請人，但好似請極都請唔到，好嘅人又唔知可以喺邊度揾。總之，成個請人嘅過程真係好令人頭痛。但其實個答案可能根本就唔喺我哋眼前呢個紅海，只要我哋轉一轉個思路。至於點轉，我會建議你望向一個好大好大嘅藍海市場，冇錯，就係內地，一個有成千萬人嘅人才庫等緊我哋去發掘。而呢度就係你擴大團隊嘅新引擎。不過跨境請人有好多難關，例如開戶又煩，費用又貴，仲有好多法規要跟，真係諗起都驚。所以我哋就推出咗呢個內地人才招聘服務，憑住我哋多年嘅經驗，可以幫你用一個好低嘅成本，掃走晒所有請人嘅障礙，由策略、法規到登廣告，我哋一手包辦，等全國各地嘅靚 CV 直接送到你嘅 email。收費簡單直接，你唯一要專注嘅就係揀最啱你嘅精英加入。自從我哋推出呢個服務之後，真係好多謝咁多位經理同埋想組 team嘅顧問支持，個個都話效果非常好。所以唔好再俾眼前嘅困難限制咗你建立事業王國嘅夢想。即刻 click 入下面條 link 聯絡我哋，等我哋為你度身訂做一個可以幫你事業大爆發嘅獨家方案。你嘅下一個100萬團隊就由呢度開始。